唔講唔知，點解有啲人瞓覺嘅時候會打鼻鼾嘅呢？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解釋一個好有趣嘅問題，就係點解有啲人瞓覺嘅時候會打鼻鼾嘅呢？你有冇聽過其他人瞓覺嘅時候發出聲音呢？其實瞓覺打鼻鼾嘅原因有好多個，第一個就係睡姿啦。當我哋仰睡嘅時候，重力會對喉嚨產生壓力，令到氣道變窄，咁樣就會容易產生打鼻鼾嘅聲音啦。第二嘢就係睡眠不足啦。睡眠不足會導致喉嚨變得更加鬆弛，增加我哋打鼻鼾嘅機會。第三樣嘢，床墊又或者枕頭唔合適嘅情況下，都會令到我哋更加容易打鼻鼾嘅。如果枕頭太低，又或者睡姿唔正確，就可能會壓迫到下巴同埋呼吸道，造成打鼻鼾嘅聲音。所以當有陣時你見到其他人瞓覺喺度打鼻鼾嘅時候，呢啲因素可能都有一定程度嘅影響。而如果你聽到其他人打鼻鼾，唔使擔心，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好正常嘅現象嚟嘅。但係如果打鼻鼾影響咗佢嘅睡眠質素，就可以試下改善個坐姿，揾翻一啲合適嘅坐墊或者枕頭，又或者諮詢醫生嘅意見啦。